好大嘅場面，我哋都好少出席咁大嘅場面，咁好開心今日可以喺度做頒獎嘉賓。其實咧，今日大會除咗請我哋嚟做頒獎嘉賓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好特別嘅任務就係派俾我哋嘅，就係、向所有停咗課嘅小朋友呼籲呼籲一下咧，希望大家咧除咗即係停咗課嘅期間咧，留喺屋企多啲，因為咧會比較安全啦。咁同埋咧就係唔好記住唔好喺屋企浪費時間，記住要溫多啲書啦。咁得閒就睇下電視啦。咁同埋睇電視之餘又可以上下網咁樣啦。因為睇電視同上網咧都會有先生教你做功課嘅喎。咁樣我哋唔講咁多，係啦。咁啊睇